大書嘅撇咧，反而一路去到尾啊，個撇尾嗰度仲用多啲力嘅，你一路個輸送再出落去到盡，係去到盡，係啦。咁啊，今日我好高興咧，請到我大伯，咁我自己用潮州話叫咧，我就叫大伯。咁就係林鼎臣書法老師，咁就幫我同佢傾下偈，基本上當我傾下偈啦。咁啊，好多謝晒你大伯。唔好客氣，唔好客氣，我都好難得你我啲子侄輩之中咧，係你反為對書法好有咁濃厚嘅興趣，所以我都覺得好高興。咁我都要多謝大伯你啊！即係多年前嘅我都即係向你求字，就揾你幫我寫咗即係呢個我自己嘅電影名就係《長毛革命》啦，我拍嘅當年嘅第一套同埋唯一套嘅紀錄片啊，《長毛革命》嗰幾個字就好靚啦，咁啊喺我即係電影度有用到啦。咁亦都我自己嘅公司理念革命Ideas Revolution 嗰4個中文字咧，都係你我記得你當年都好有心機，你寫咗2個款式俾我，一個係甲骨文，一個係可能係楷書定咩？因為我都唔係好識點樣叫啲字。唔係甲骨文，係一個算書。算書算書係算書。係啊，係嗱，咁我就想兜翻以前啊。咁我記得咧，我好細個嗰陣時候咧，細個僆仔嘅時候咧，就已經見到大伯你咧，就喺你鋪頭嗰度寫字嘅。咁當年咧，你就有個鋪頭就係做廣告招牌，你或者可唔可以講下，即係你當年嘅時候，即係點樣去開始，即係會用寫書法啊，或者點樣即係開始即係做嗰個嗱，因為講起書法咧，我係家學淵源啦。因為你細個，你以前就咩？我嗰陣時，我小朋友嗰陣時咧，因為我個家族咧，實就都以前咧都係對於呢個中國文化咧係咩嘅比較，即係比較譬如我個祖先啊，我個阿爺嗰代咧已經係讀書人嚟嘅，所以我個大伯爺以前都係做呢個，因為我哋個叫做府邸所以一個屋舊時喺個咩咧門口咧都有一對石鼓嘅，即係屬於係啦，比較大家族就比較家庭咧係比較係對於注重呢個文化方面。咁我大伯爺已經係教好多學生，佢係秀才出身嘅。以前叫書塾啊，即係好似而家啲書齋即係個學校咁樣嚇。咁佢係已經教咗好多學生，都攞咗功名嘅。大伯就係爹哋，即係阿公嘅，即係你爸爸嘅哥哥。冇錯，我阿爺個哥哥。係啦，你嘅爺，你自己嘅爺喎嚇，即係你嘅感覺就太爺噶咯。係啊，大伯即係祖伯父噶啦。哇，好咯，係啦，咁到我爸爸就即係你阿爺啦。咁佢都係辦學校嘅，佢做校長啦。咁一路咧，佢一路咧都係對於呢個書法咧係好有研究嘅，所以我由細個咧跟喺佢身邊咧，就已經耳濡目染嚇，咁啊對於書法咧係特別有興趣，同埋佢培養我哋咧對於中國文學咧就方面咧係會比較注重啊，所以我以前咧細個就讀古文啊，讀啲咩書法咧，我就一細個咧就已經培養咗一種興趣。咁佢以前咧就都嗰陣時咧就都經常係寫呢個書法嘅，有好多人求佢寫，我就成日同佢拉字啊，同佢係啦，即係同佢拉字啊。即係真係耳濡目染啦，因為你睇住佢喺度寫，睇住佢點樣咩？咁細個佢培養我寫書法，到我差唔多20歲左右咧，我已經都寫得好好啦，唔錯嗰陣時嚇。咁寫同佢喺香港就喺呢個嗰陣時叫《華僑日報》啊，《華僑日報》咧有個宗教版，咁佢喺嗰度寫呢個佛教嘅文章，係爺爺咧當時都係有一本嗰個已經係有寫作嘅呢個論文，屬於關於嗰個佛教嘅方面。咁我幫佢抽稿，又一路咧我又寫大字啊細字啊，樣樣都練習嘅。
當時就比較環保咧，我成日揾嗰啲舊報紙啊，係啊，報紙啊，日都喺度寫字，寫到滿晒，好環保嘅啊！咁啊，練到收尾咧，我已經都有少少，即係好多人對我啲字咧有啲欣賞啊。咁有個朋友佢話：你不如做呢個廣告啦，廣告，即係大招牌嗰啲係嚇，咁你就唔需要求假手於人啦嚇，咁樣可以自己寫啦咁樣。咁我所以就係因為咁樣入行嘅所以就有陣時咧比較好多啲商店鋪頭啦甚至學校好多啲招牌都係都係經我寫出嚟嘅寫咁樣。記唔記得第一單生意或者嘅第一個招牌係有幾大啊？或者即係放咗喺係咪喺附近嘅朋友哋？最大咧可以大到4尺乘4尺啊！寫一個字係啦，4尺乘4尺真係好大噶啦，差唔多成個仲大過個台面噶。咁啊嗰陣時嘅就因為嗰陣時冇放大嘅。所以都係靠自己就咁原章咁樣寫出嚟，就唔會話去放大咁樣成嘅。咁啊，收科技比較咩啦，先至有啲放大甚至電腦咧就好方便啦。嗰時就唔需要再寫啲咁大嘅字，所以以前大字咧都係要自己叫做呢個叫做好大噶啦，即係叫百窩。大字即係比較係好大嘅所以一定要親手自己寫嘅。係特別呢個寫大字咧，同呢個寫細字咧係兩種氣派氣魄都唔同。嗱，因為咁樣啦。如果講到書法咧，其實要講咧就講到幾個鐘頭都講唔晒嘅。係咁但係如果你如果講籠統啲嚟講咧，寫大字咧多數要用碑嘅寫法，碑同帖嗱。如果講到書法咧，講到碑帖都係大家都係呢個用嗰個石碑古人寫咗之後啲書法咧就鑿咗，即係雕刻咗喺個石碑呢度嘅。係咁所謂碑多數係比較咩咧？比較係漢朝嘅碑啊，漢朝嘅咧就係隸書啦。南北朝啦，北魏啦，就呢啲都係比較粗壯啲嘅。個帖咧就因為唐朝之後咧就最興盛嘅時候咧就楷書啦。即係朝代時代唔同嘅。係啦，到唐朝先開始發揚光大嘅，係咁樣嘅。即係時代唔同，嗰種寫嘅方法唔同，你意思係？係楷書就比較光楷啦所以有啲人就叫唐楷，即係所以唐楷咧就係唐朝就好多名家對於呢個楷書咧就最出名嘅咧有幾個代表作啦歐陽詢啦、銀曾卿啦柳公權呢啲咁樣嘅就屬於唐楷咁楷書咧就比較係所以就比較唔係好寫好大嘅字嘅。甚至小楷啦，小楷有時。但係你講緊係字體啦，咁我講緊係即係你寫嘅筆勢或者即係咁因為點解咧？係啦，我就係即係頭先講過咧，因為碑咧就比較去到好盡嘅，即係譬如好似好簡單你譬如隸書嘅撇咧，反而一路去到尾個撇尾嗰度仲用多啲力嘅，你一路個輸送去到盡，去到盡。係啦，咁因為你楷書咧就多數有啲鋒有啲棱即係啲角係咪？即係起得即係比較工整啲。隸書咧同埋北魏咧都比較去得比較去開暢啲嘅所以就你寫隸字咧就有啲咁樣左右好去得好盡嘅氣魄。嚟寫法唔同嘅。嗰個氣魄係氣魄啦，但係將嗰個高手低手嘅分別咧，即係你可以係咁樣拍，咁但係拍唔到定係拍到係，即係你點樣可以知道或者即係睇到或者即係邊個係高手，邊個係道家或者點樣咧？
道家呢個方面咧，就要內行嘅人，即係對書法有修養嘅人，就我哋一睇就睇到㗎啦。即係喺可以觀察，因為佢個力度啊嗰啲咩咧，甚至我哋睇嗰啲人哋睇書法咧，佢寫得流唔流暢啊，去唔去得夠力啊？我哋拎個字拎上嚟一睇啊！即係你意思係你睇個結果，睇佢個寫完出嚟嗰個字，跟住你就睇到。我哋可以睇到嘅，可以睇到嘅嚇，即係作者嗰啲字咧，所以我哋點樣欣賞古人嗰啲好與唔好，邊啲咩有大嘅分別係啦。即係I see，嗱，咁我又寫都要講啲資質嘅，即係有啲人寫極都寫唔到。我好似我教學生，哇，有啲好聰明，我吸收得好快有啲學唔到幾耐，兩三年啊，可以參加比賽可以攞獎。有啲咧學咗好耐都進步得唔係好多咁樣，即係所以都好大分別咯。嗱，咁我想問你啲資質好嘅學生同即係資質比較普通嘅學生咧，佢好嘅係咪因為你教佢個筆勢啊，或者教佢點樣揸啊，或者咩嘅時候，跟住佢冇唔需要好耐時間咧，佢就學識到咧？係有啲人吸收得快，佢學習個過程咧又比較靈活啦，又比較即係理解得到啊嚇。有啲咧講極佢理解唔到，同埋因為掌握唔到啊。呢個掌握都好緊要嘅，因為佢你講寫字咧嗱，每一點一畫都有技法啊，就算揸支筆咧都有指法啊。筆咧都個手指嘅腕啊指啊點樣運咧，都係有一種方法，所以書法就係有佢個方法喺裏邊啦。嗱，咁我想問下你啦，杜阿伯，咁我中意問啲即係好有經驗嘅人，即係呢個問題嘅，其實就係嗱，你當你開始即係幾廿年前，我係講緊幾廿年前開始寫呢個書法，即係自己做生意嘅時候，同埋你即係退咗休開始教書，當然到同埋你而家十幾年後啦。咁我想以呢個3個時段嚟睇，咁我就想問下你咧，嗱，你照你而家即係呢個成熟程度啊，書法即係嘅流暢程度，如果你有機會俾你睇翻你當年自己開始做生意寫嗰啲字嘅時候咧，你會睇到會有啲咩建議改進嘅地方，即係有啲咩唔同咧？你可唔可以即係簡要咁樣講到，即係俾我聽，俾啲我同埋其他即係睇嘅呢個就真係有好大分別嘅。係嗱，寫書法咧就唔怕老嘅喎。真係食到老學到老嚇。咁因為我哋譬如呢10年嘅我教書法嘅經歷咧，就俾我咧好有機會去吸收好多書法方面嘅營養。因為我要教學生啦，我一定唔會一定盡量去做到最好。但係書法咧，真係學到我而家都未滿足嘅。咁我而家咧一路咧，我唔好話講到好遠啊。講話做生意嗰陣時，我10年前初初教書法嗰陣時，我自己覺得都幾滿足係嘛？寫得好好。因為不嬲咧，我寫書法嗰陣時候咧，嗰啲學生咧已經將我自己親手寫嗰啲影印啊之後派俾學生做範本嘅咁但係而家睇翻，哇，一路，所以我一路咧一定要對於呢個深入去研究咁一路。但係你研究嘅方法，你意思係嗱，譬如睇啲即係當然有古籍啦，咁佢可能有啲講書法書，定係你睇一啲即係現代人，因為現代人有動畫，即係你可以睇住人哋點寫，即係你係以邊種方式去研究呢個即係你話睇即係吸收營養係點樣吸收咧？嗱，查實我哋喺現代人咧就着數好多嘅。古人咧就冇而家個科技啦，冇電腦啦嚇。雖然電腦咧就係新科技，但係我對於我書法咧係幫助好大嘅。我有可以搜集，因為我雖然自己書法我自己貼乜嘢咧都收藏咗多，但係都唔豐富，因為而家中國大陸咧好多書法家咧係對於呢個書法工作者咧。係將好多啲好嘅嘢咧擺上網，即係你先將佢 scan 咗，將佢影咗相，將人哋前古人嘅寫咗個字留喺碑嗰度啊，或者咩嘅放咗上網。直情可以喺網度搜集到。嗱，所以你爸爸話我
編寫嘢，查實我係喺度編輯嗰啲書法嗰啲圖片啊。我就先秦甲骨文啦，一路歷代到現代嚇，即係咁啊各個年代咧，所有最有代表性嗰啲咧，嗰啲所有嘅好嘅嘢咧，我都收集埋。收集埋我仲要編排，因為點解咧？你上網咧唔係好方便嘅喎，因為你譬如你要睇一篇嘢咧，哇！佢要攣咗好耐先至出現得到啊。咁所以嗱一路咧，我就將搜集之後咧，我將佢下載之後咧，我再揾啲檔案就編開晒嗱，咁先再同佢編號碼，咁我就好方便啦。好似揭書咁啊，我好似睇相片咁樣啊，一路咁，好方即係可以俾我一種自己又可以做工具啦，可以做教學資料啦。嗱咁，但係你牽撇嘅時候，你係咪一路牽一路睇，就一路喺度吸收緊佢哋點樣寫咧？係啦。仲有你編咧都唔簡單喎，我經過好長時間喎，因為你搜集咗之後咧，譬如你講以前你哋識個叫譬如叫個字帖啊，字帖即係貼咧，咁佢一頁一頁，但係你一下載之後咧，佢唔係順住次序嘅，我又知道嗰篇文章係點樣，咁佢唔可以調亂次序，咁我要將佢編排好之後咧，排 number 1、2、3、4一路咁排落去。咁我接嗰陣時咧，就會順住啲文章咧，順住嗰篇字嗰啲文章咧，一路咁樣睇落去嘅，咁唔會錯亂啦。即係咁，你如果聽頭先冇錯咧，就係一路睇咧，就一路以佢嘅形或者咩咧，就吸收呢個書法。你古人咧，各人嘅風格喎，你廣一定要博嗱，所以學乜嘢都好啦，你係要廣博，唔係譬如好啦，我唔係話學剩一家嘅，你要個個咧取長寫短嗱，就算好有名家咧，佢都未必話個個寫得好呢個好標準嘅嚇。就算好啦，譬如我教學生我都有時咧咁樣嗱呢個字咧就可以學，呢個字唔應該學，即係有時咧寫出嚟個規格咧。咁呢個就好緊要啦，即係你意思就係呢一個貼或者呢個咩？嗰度呢啲字呢一堆冇問題，但係呢幾個字就唔好學，就用第二啲人嘅寫法去寫呢個字。嘅意思係咪？佢自己寫嗰啲咧都未必係統一嘅。未必係同一個書法家寫嘅，自己都未必。佢都可能有幾種寫法寫呢個字。冇錯啦，咁佢寫出嚟譬如有個邊個偏旁有啲有啲係咁樣，有啲係咁樣我就話呢個咧就。非常好，可以可取。有個咧就唔用嘅，咁你應該有取捨。所以你無論學邊一間，一定有取捨。你要知道邊啲係好，邊啲唔好，你要識得去鑑別咁樣你更加會。咁或者簡單嚟講，其實係咪就每一個書法家嘅後期啲嘅作品嗰啲字都係比較可取啲咧？即係定係係咪？即係因為個技術嗰個爐火純蒸咗，即係你唔會犯咗之前即係20年前犯嗰個寫嗰個字嗰種錯啊嘛。而家就發覺到啦，係啦，即係一路你寫書法咧，老實講，哇好多學問啊！你譬如力度啦，你唔可以揸死支筆喎，唔可以用死力喎，要用陰力喎，手指先到個碗先靈活喎，係啦。所以呢啲嘢咧要經驗話俾你聽，你一路咁寫，一路咧你就吸收到嗰個好嘅經驗啦，咁樣一路去進，係啦。咁或者等我用《心經》嚟做一個例子啦。咁我諗《心經》你大話俾你都寫咗好多年，寫咗好多次啦。咁嗰個《心經》嘅嗰個歷程咧，因為譬如即係你當佢用同一種字體解書嗰個版或者咩咁樣嗰個字體啊，咁都係每一年或者每一次寫嘅時候，都係唔同嘅，係咪？即係以一個外行人嚟睇啦，望落去其實都好似工工整整嘅一個字，但係其實嗰個巧妙都唔係嘅，係咪？你意思係？
即係係都會唔同嘅，都會唔同嘅。都會唔同以前寫嘅同而家寫嘅都會有差別嘅。嗱，咁我又問你啦，而家你寫嘅心經同你10年前寫嘅心經同一篇文章入邊有邊啲字係你寫唔同咗嘅，同埋係你點樣寫唔同咧？即係舉一啲例子啦，唔使舉好多啦。嗱，你講力度啦，係整個字嘅結構啦，係嚇嗱，你結構咧每個字就要講布白啊，即係嗰個分佈啊，即係譬如疏密啊、對稱啊、重心啊。你話每個字疏密咧嘅意思係個字本身啊，定係字與字距離啊，定係點咧？嗱，字咧叫做三布白啊，三布白，一二三，三布白。字與字嘅距離，行與行嘅距離，每一個字裏邊嘅點畫嘅距離，啊，所以布白咧就係將個黑白分明，唔可以話有啲白，有啲啊疏啦，疏得太多，咁啊變好啦。譬如你譬如一個書法嘅書字咁簡單啊，咁你寫個橫咧，哇數落去幾多橫啊？咁你有啲啊黐埋一嚿，有啲啊攞離開好大，咁啊叫做間隔唔平均啦，咁你布白唔好啦。咁呢個就係好啦。對稱重心呢個字，譬如哇有啲人寫上嚟個字咧企都企唔穩嘅，就側即係個重心你會感覺到嘅，一企唔穩啊。重心對稱左右咧高低啊呢啲咧好緊要嘅，好緊要嘅。如果寫得唔好寫得好齊整，但係有虛有實。嗱，寫字咧，每一個字之中咧有虛有實咧，即係密質質嘅地方；虛咧，即係伸展出嚟啊。譬如好啦，你嗱，好似耳仔邊啦，嗰隻一動咧，嗰個係咪兩邊就係虛嘅？你如果唔將佢嗰邊咧寫到，而呢邊咧就一定中間個空位啊嘛。你試下耳仔邊隔離嗰個，即係呢個叫寫書法視覺藝術啦。係即係錯覺，你望落去咧，你唔可以讀佢齊整嘅，係要講佢虛實疏密，要左右要對稱，係啦，咁樣。嗱，咁話又繼續問翻嗰個呢個10年，你開始教同而家教啦。你當如果你而家林老師教翻我唔知你聽唔聽到聽唔聽到啊？代表聽到嘛？聽唔聽到？乜嘢？因為見你個畫面停咗，所以我唔肯定。嗱，如果你俾你而家嘅林老師教翻你10年前嘅你自己嘅時候，教呢個寫心經，你有邊啲字你會教佢寫得唔同咗呢？即係或者其實我基本上就問你就係呢10年來，如果你嗰篇心經入邊有邊啲地方係你即係你自己覺得你有改進咗，唔好話好多，改進咗嘅咧，寫心經嚟講冇嘢嘅，就係以前寫就當然不嬲就已經係好齊整嘅嚇，睇上嚟好齊整嘅，望落去公正嘅。但係個別每個字嚟講咧，我哋對呢個就係重心嗱，因為一路咧就留意到重心對稱呢個間隔方面咧。一路會進步嘅，即係會同埋個力度。咁會唔會有邊幾個特字係特別？你覺得你自己寫得好咗？即係如果你平排一篇10年前寫、10年前寫，而家一篇新嘅寫，拍埋落去俾你睇，你又會有冇邊啲字係你覺得特別寫得好咗啲？字當然係有唔同嘅，不過問題咧嗱，你就係點畫方面咧，嗱點畫即係好似。我哋咩咧？即係好似建築材料啊，要譬如嗱，你做一件家私都好啦。嗱，譬如你粗嘅家私咧，冇經過刨啊，冇經過雕刻啊，冇經過整畫佢啊，冚起上嚟咪好粗糙一件家具係嘛？咁你如果哇整到好靚嘅型啊，經過加工啊，咁冚出嚟嘅家私會好靚，好有藝術咯。咁你寫字咧點畫係基本上係一個基本嘅條件，一定要寫得個點每一呢個點係側點，呢個係
左側點右側點或者係連帶點啊，好多直點啊，好多唔同位置嘅點都會有唔同嘅寫法。即係如果冇聽錯，你嘅意思就係你呢10年其中一樣增進咗嘅就係啲點畫分佈啊，啲連帶點分佈重心對稱每一點畫之中嘅技法啊，所以個書法講技法啊，即係講技巧。人哋講平時人哋講技巧，即係技法，即係點樣做得出嚟啊？用側鋒啊，用中鋒啊，用乜嘢啊？即係點樣去做啊？呢個咧經過咧係時間俾你磨練到出嚟嘅啊，即係咁樣。咁仲有話你書法咧，你明你未必做得到，你一定要用時間去磨練到出嚟嘅。嗱，咁呢10年嗱，我點解會進步咧？嗱，我不嬲呢10年咧，學生所寫嘅字咧，都係我寫咩咧？寫我千字文或者百家姓或者總言之嗰啲係乜嘢？我就每一次咧都係寫咗之後影印俾學生寫嘅。好啦，但係我寫完之後咧，我第2年咧我唔用舊稿嘅，我都重新要寫過。係啦，所以我就次次咧都係要重新寫。咁如果你每年都有寫咗，咁你又冇抌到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對比到每一年嘅唔同嘅咩咯？啊，冇錯。同埋有個好處咧，就我以前咧冇寫咁多種嘅字體嘅。咁個學生咧，我5個字體都寫晒嘅。因為要教學生，所以每個字體都要。楷書啦，楷書、行書啦、草書啦、隸書啦、篆書啦，每一次咧，我都有供應嗰啲學生咧寫5個字體。嗱，咁有啲，譬如有啲，如果你以書法嚟為藝術嚟講啦，咁就即係其實我唔係好識書法藝術，當然即係西方藝術我都唔識，你冇一個藝術我識啦。但係我知道咧，西方藝術咧有一個佢個叫做動感嘅畫，咁佢呢個張五常當年有講過，有一個畫家係叫 Jackson Pollock， 佢就啲畫筆定係咩咧，就好似揈啲墨咁樣嘅，咁就即係有嗰個動感喺度。咁我又如果你話俾我欣賞書法咧，咁有啲好動感嘅書法咧，我就即係比較容易啲欣賞啦。咁但係如果啲工工整整嘅書法咧，咁其實你話好工整嘅書法嗰個藝術會唔會係即係比較死板咗啲，即係其實係技術性嘅藝術多過藝術，即係譬如你話，如果係冇龍走鳳嘅筆法，咁真係每次你寫，就算同一個人隔2個鐘頭寫，隔30分鐘寫，都係次次都唔同嘅，咁就多啲變化。但係如果你好工整嘅話咧，就係即係我諗死板可能太用字太強啦，咁但係即係都係好事正，會唔會有即係咪一個障礙咧？如果你話以一個藝術嚟講，一啲工整嘅字，係呢個你都係一個好嘅問題啊。嗱，如果講要藝術咧，嗱，所以好多時咧就喺嗰個書法家嚟講咧，係比較寫草啊、行草咧嗰方面咧就比較容易放啲啊，表現到出嚟，即係表現到佢嘅功力或者咩？你楷書方面咧就始終變化唔係好大，雖然話國家嘅字體咧都嗱，寫書法嗰啲字咧似咩咧？似我哋人嘅，好似個面孔啊，個個生出嚟都唔同係嘛？但係個個端正啊，有啲話呢個好睇樣貌係好睇，但係個個都唔同個樣嘅，係啦。咁呢個咧寫字都有啲咁嘅，我都覺得有咁嘅同感啊。但係雖然寫出嚟大家都係經過基本咁嘅條件去組織一個字出嚟但係始終咧有唔同。即係個楷書，即係楷書就係最工整、最事正，直情好似電腦打字嗰個咁。但係照你意思就係每個人寫都有少少唔同嘅。唔同嘅，有啲唔同嘅，係，但係一定係
有差別。但係唔同，始終我諗就係好似行草咁樣啦。唔同咧，始終都係個框框就喺度啦。你就你走唔甩佢嗰個框框嘅，你走極都如果你話藝術冇錯啦。嗱，你譬如講欣賞方面咧，哇，比較呢個就比較深奧啲嚇。即係你譬如欣賞咧。有時好多啲所謂叫藝術嘅嘢嚇，但係有啲人認同，有啲人都唔認同嘅。咁你要睇下你嘅眼光去點樣撳掉啦。就算你西方嗰啲印象派嗰啲畫嚇，咁你有啲人真係唔識欣賞嘅喎。即係你個嘅價值喺邊度？即係仁者見仁，智者見智係嘛？即係呢個嘅感覺係有唔同嘅。咁但係有啲咧就好容易就睇到出嚟，哇！嗰啲氣勢啊，嗰啲即係點樣咧？好似嗱，我如果講到啲相貌啊，我哋佛教啊，你譬如你畫嗰啲羅漢啊，你我講係啦，嗰啲相貌咧唔係靚仔喎，但係佢另一種氣質出嚟咧嚇，係啦，咁呢啲咧係你可以去感受得到嘅，因為寫都係嘅。你寫得好工整係冇錯，係一定好端正，咁人哋係會已經認同你。即係望落去知道工工整整，你唔係話啲唔寫唔掂嘅人。但係個問題就係你一到工整，你最工整嗰個咪都係工整啫，你走唔甩嘅。你個五指山就係工整嗰個工整。係書法藝術咧，你要寫到好工整，好達到好高嘅要求，都已經係唔係好容易一件事啦。哇！咁你創作出咗另外一種嗰個風派嚇，即係另外一種派別咧。如果可以俾你認同嘅咧，你就好出名噶啦。呢個係所以歷代咧有啲比較特別出位嘅出名嘅書法家咧，就係有啲咁樣嘅創作出嚟。咁我就要問到呢一句咧，就係歷代你話有啲唔同書法家就係佢自己創咗佢自己，你意思係佢自己創咗佢嘅一種字體出嚟。咁我想問下你，佢點樣去打破前人嘅嗰種框框？即係前人，尤其是中國歷史嚟講，尤其是中國傳統嚟講，佢咁多年，你點樣可以寫啲新嘅字體出嚟咧？你有冇即係你又點睇咧？代表呢啲又好似咩啦？講靈感，講即係講嘅人嘅智慧啦嚇。即係佢有啲你想創作唔得㗎。嗱，而家都有好多啲書法家咧，就將佢就話要走出呢個框框，但係做出嚟咧冇晒嗰個風格嘅測實。嗰將個人就變到歪，即係歪係走歪，唔係藝術啊！有啲人就走歪咗，專登好似作嗰啲唔同嗰個框框，但係出嚟咧唔欣賞嘅。你舉幾個例子俾我聽，因為我好有興趣，即係佢哋嘗試走嘅時候，就算走錯路，我覺得都可以，即係對我嚟講都可以學到啲嘢嘅。咁你或者舉幾個例子，即係人名唔使講，因為我哋彈緊佢，或者你講嘅唔緊要，但係佢哋點樣走？點解你會覺得佢哋走錯路咧？因為你要走出呢個框框咧，你基本上你一定即係一個人一定要學足嗰個所有嘅功夫之後，先至去突破呢個。即係基本功你知晒，即係你知道五家有幾多家，或者即係我哋嘅基本嘅根底咧，一定要打到好穩、好紮實，咁然後先就可以去突出呢個框框。如果你未係咧，你已經覺得好滿足啦，咁又要創作一個咩出嚟咧？即係唔夠呢個斤兩。嗱，咁但係出嚟，譬如舉個例子，舉個例子，譬如其中一個書法家，即係唔講名啦。咁阿甲書法家，佢點樣嘗試走出個框框？但係點解走唔到咧？你或者你舉俾我聽下嚇，即係我可能比較難形容，但係我哋試下。呢個都係比較難少少嘅，即係譬如嗱，有啲譬如嗱，我唔好講現代啦嚇，譬如清朝嘅鄧石如咧，鄧伯石，即係佢就好咩啦，佢寫出嚟嗰啲風格咧，真係好令人哋欣賞嘅，佢唔同嘅，但係你可以一眼睇到出嚟係好突出嘅呢啲有時咧唔可以話三言兩語就可以講出嘅嘛。佢一創出嚟咧，因為佢個根底好
去做出嚟，變咗佢採用嗱，佢因為寫嘅時候咧，又用啲隸書嘅底啊，又楷書啊，即係參雜幾種嘅方法係寫出嚟咧，就變咗另外一個風格所以即係望落去就唔係任何之前嘅，就係佢自己嘅風格。嗱咁譬如傳統嗰種字體咩啊？係，但係你會認同嘅係啦。嗱咁譬如佢寫咗啲字，佢係咪當佢創到呢種字之後，跟住佢就一路都係以佢自己嘅風格去寫唔同嘅字出嚟咧？唔係，佢都係不嬲都係寫翻嗰種佢自己嗰種風格。一路都係佢字體佢有好多種字體，佢都寫嘅。咩算書佢又寫啦，隸書佢係寫啦。佢一種叫做另外突出嗰種咧，即係楷書而用隸法，即係又用啲北魏嘅底隸書嘅底將佢嗰啲底咧，就嗰啲營養咧滲入去嗰個楷書嗰度，咁樣作出嚟咧，又將佢變一變，咁出嚟咧真係好靚。係呢啲就嗱，以呢個書法家嚟講，佢嗰個變一變嗰度嗰個，你估即係或者可能你都睇過佢啲著作或者咩？佢有冇講過佢自己嘅靈感喺邊度揾到變佢出嚟咧？佢自己有冇講過佢啲自己著作？嗱，我就。我都講因為我以前咧，我細個嗰時，我爸爸已經話俾我聽啊。係。佢好，即係對於書法係好好嘅。係。夜晚瞓覺都不停喺個揾個手指喺度寫，喺個老婆個背脊嗰度喺度寫字啊。咁佢就話：你自己都有個身體，點解要喺我個背脊嗰度寫？佢一陣感觸自己嘅體喎，身體喎，即係字都有自己嘅字體嘛。即係阿爺就已經自己係啦，即係醒一醒佢之後咧，佢OK，咁自己唔使話咩嘅，即係唔可以話針對呢個方法去做，咁佢將佢營養集埋一齊咧就好。就寫出嚟咧就 OK，俾人哋同咗啦。咁特別你自己有冇諗過，如果你自己寫，係會唔會自己嘗試創一個你自己嘅寫法出嚟咧？定係我未境界，我而家都喺度慢慢喺度摸索。係啦，就雖然話欣賞我啲字但係我都仲未滿足嘅即係我一路會。仲會繼續尋求我境界。老實講，書法冇話去到盡嘅盡此一生，因為學到老，寫到老，學到老，一路會咩？除咗我如果拍金信嗰啲筆咧揸唔穩啦，咁就冇辦法。我而家咧仲可以運用得到，就唔會停嘅。嗱，但係我又以另外一個觀點角度睇啦，咁即係未必係配合到啦。咁但係我覺得會唔會某一個程度上，你基本即係最基本嗰度嗰啲，咁代表你已經好多年前已經掌握到啦。咁但係即係有啲科學嘅方面嘅突破咧，有時就係啲即係新入去嗰個行嘅人根本唔知道呢啲困難係幾難嘅時候，佢反而會突破到。會唔會係其實都可以用喺書法上？即係以代表你而家嘅基礎，絕對已經係足夠有晒。其實就唔需要再去理其他各門各派嘅，咁就已經可以嘗試去衝破。因為即係代表都寫咗好多年啦喎。如果你話要再等多20年或者咩先衝破嘅話，咁都上100歲咯。咁我冇機會睇到啊嘛。係咁我即係一個人咧就叫做呢個叫做盡自己嘅能力去做咯，係嘛？咁我又冇希望話，將來我唔喺世界上咧，又可以喺書法界站立一個地位我冇咁嘅希望。不過問題就係自己係愛好者對於書法係一個愛好有人認同你，咁我盡力。譬如佢而家咧有人學生，我覺得盡量引導佢多啲人知道呢啲咁嘅好處去學習。咁我就係發揚呢個書法，
將我所知嘅咧就傳授咗俾人啦。有人學咧最高興，所以我教學生咧一種樂趣嚟嘅，係啦，即係咁樣。咁有學生好叻嘅，學得到，我盡量都會俾我所知嘅方法咧係教俾佢，係即係咁樣。咁我自己當然有要求啦，希望一路寫，一路都有個唔同嘅境界嚇。呢個就係自己個理想嚟嘅。係。特別我見到你寫字，我都好開心嘅，即係見到你嗰啲字好靚啊咁樣，跟住即係見你多年喺度教啊。好㗎，係啦。sorry 啊，大伯，你頭先講一段，佢啲嘢斷咗，你講多次啊。有啲斷斷地咗。即係嗱，如果講學就仲要吸收，所謂吸收咧就係要讀啊，要譬如讀嗰啲理論，唔係淨係死寫嘅嚇，讀古人嗰啲理論啊嚇，譬如話古人咧有最出名嘅書譜啦佢論嗰啲書法要對呢個理論理論之外咧，咁你又要各家各派樣樣都可以涉獵下，即係去學習。學習咗之後咧，再自己取長寫短咁樣去一路去編輯一路去喺呢度揣摩咁樣，咁先係攞到個自己中意嘅方法去寫出嚟。即係咁樣。咁我諗最後等我問啲觀眾或者即係唔同年紀嘅想學書法嘅人嘅問嘅問題啦。咁如果係一啲小朋友咧，即係可能佢家長想或者點樣，佢哋想學嘅書法嘅時候，佢需要即係以你作為一個老師，有啲咩可以指點或者點樣啟蒙到佢哋咧？即係小朋友係咪就真係你成日就練習啦，定係點咧？嗱，教小朋友同教大人咧，就真係好唔同嘅。我學生之中咧，就小朋友幾歲嘅都有。幾歲都有。咁幾歲？5、6歲、7、8歲嗰啲。係啦。在職甚至讀完博士都有人跟過學書法嘅。所以個唔同嘅層次就好多好多。咁你教小朋友嘅方法咧，你就一定要唔好令到佢好悶。嗱，初好多人講學書法咧，真係好悶嘅。咁你又有時又探下佢讚賞下佢叻仔喎，你有進步。咁呢啲咧係一種引導啊。咁你方法當然係你初嗰陣時咧，一定開始咧基礎嗰啲咧，一定要教佢執筆點樣執得正確點樣即係呢個基本嘅方法，一定要依照寫書法嗰啲方法去教佢。但係咧你就唔可以太急。所以學書法咧要耐性要有耐性。耐性咧，你小朋友咧就一定要引導佢一路又要讚賞下佢，咁等佢有啲興趣，有啲高興，咁佢先係會繼續學。唔係咧，你如果惡咧話又好嚴格咧，咁佢反為有時好怕好驚所以引導小朋友學書法咧，有另外一個問題咁大啲嘅咧，即係我唔知有冇啲10幾歲或者咩讀緊中學嗰啲，或者即係已經做緊嘢嘅。嗱，成年人同埋大嘅有啲人都好有我教書先生學都好多都跟我學嘅。咁佢哋嗰啲咧係佢有自己有興趣嘅，咁佢啲就唔緊要啦。佢自己都會問你，佢唔明嘅咧佢會問你，佢冇興趣佢唔會嚟學書法嘅。係冇錯。咁個人嘅興趣啦。即係佢見你咁樣寫咗，點解佢寫唔到咧？佢就會問你嗰個技巧或者嗰個咩？如果成班嗰啲咧，我一路會喺度巡，一路係行喺度睇。見佢有錯處咧，佢未必知道嘅，咁我都會提點佢咯。即係你會唔會示範俾佢攞支筆，跟住示範俾佢睇，定係點咧？直情要示範寫俾佢睇噶，係啊，佢示範寫俾佢睇嘅，係啊。咁有啲大人啲嗰啲咧，即係或者可能已經寫咗5年10年嘅書法嘅嗰啲大人咧，咁有冇試過即係真係俾你教完之後，跟住提點佢1、2句之後，跟住開咗竅門，你就睇住佢自己就寫到出嚟，有冇啲咁嘅情況？呢啲教完佢一定會有進步嘅，但係譬如講寫書法咧。因為所以點解毛筆字咧？
點解會係中國嘅國粹咧？因為佢就係嗰啲毛就係唔係硬嘅，係軟嘅嚇。咁你提啊燉啊，要做到好美妙嘅點畫出嚟咧，呢個就係一個技法啦。技法咧，你講俾學生聽咧，佢知，但係未必做得到。佢要慢慢去練到好多長嘅時間咁先做到一個完美嘅結果出嚟嘅。即係咁樣。所以就一定要學習一定好長嘅時間。係啊，我啲學生教我成跟我成6、7年啊、7、8年啊，都係咁跟住學嘅。咁我冇興趣咧，佢一定唔會繼續㗎。即係唔會自己攞嚟教，咁但係就係有興趣嘅先繼續。學生咧都好得意嘅，就係呢個我哋變咗一路教咧，我哋嘅眼就睇嘢咧就好準確嘅。佢個學生一落筆，我話呢度已經唔得啦，即係佢一落筆我就知道佢個位置錯咗啊，高低啊乜嘢一立下就已經知道。所以因為你一立眼已經知道嗰個空間位置，佢個位置應該喺邊度即係就算第一個字你都已經即係第一個字未必啦，咁但係你寫咗一啲字排埋喺一齊嘅時候，跟住你就知道一落點嗰度已經唔得啦，因為你點救你都救唔翻去。一個字一落筆心嘅個位置唔啱就唔啱噶啦。係啊，我哋都個好熟噶啦，即係變咗眯埋眼，你俾咩字我哋都寫到，唔係話一定係咩嘅即係咁樣。OK，咁總結咁有冇啲咩嘢再可以同大家即係最後一句分享下，杜阿伯？即係書法嚟講，即係我哋講咗咁耐書法，我諗可能都唔知有冇大半個鐘頭、1個鐘頭。書法冇嘢嘅，你最緊要最難咧係入門嗰下。你如果掌握到嗰啲技法咧，同埋一路有呢個收穫咧，係個興趣咧係會好長久，係會咁樣培養落去咯。入門嗰度係幾耐咧？即係真係要即係你知我唔係你知，或者我講俾你聽嘅代表，我係好鬼懶嘅人嚟嘅。咁如果要入門嗰度係要數以個月計啊、年計啊定幾耐？跟老師咧都要知道一個嗱，我哋俗語講啊，揾老師咧要講揾個名師。名師咧係一個明白嘅名啊，唔係有名啊，知唔知啊？嗱，有好出名嘅名咧，嗰啲名師咧，反而未必跟得到咩？佢未必識教你。第一，未必佢係好出名，但係佢未必識教你。第二咧，佢收嘅學費可能好貴，嚇親你。嗰一個名可以好識教學生嘅老師咧。佢或者唔好出名，係佢會好識得教學生。咁呢個係最一個叻嘅老師咧，教學生咧個老師一定學到嘢。就呢個係一個好。咁但係要幾耐到咧？即係你頭過呢段入門呢段有幾耐咧？要又係要講學生嘅資質咯。係咁啊係。但係唔同嘅資質咁啊，即係以一個普通嘅資質啦，即係唔好講佢太蠢啦，唔好講太聰明。差距好大嘅，係啊。我好似最緊要，好似我最近咧有個學生讀6年級嘅，佢跟我學咗唔夠2年，唔夠2年，佢好聰明。我教咗之後咧，佢自己去報名一個團體一個公開比賽啊，佢自己走去報名公開比賽，咁啊攞到第3名。好多WhatsApp 嚟俾我嗰個相啊，同埋多謝老師指導佢嘅成。咁哇，原來要去呢個由初賽入到決賽，要去呢個大會堂嗰度咧，要即席揮毫喺嗰度寫嘅，唔係咁簡單，所以冇翻咁上下成績咧，就係佢攞唔到嗰個咩嘅所以揮毫有啲嗰啲評判咧喺度睇住佢哋寫嘅。咁都係即係最少入門都要2年咁先至，即係先至可以開始有啲眉目咁。咁你佢因為有2年啊，佢因為佢讀5年級嗰陣時跟我學，因為6年級。係啦，咁樣咯。年幾
又好細個嘅，因為個組唔同啦，係啦係啦。即係有啲資質咁都樣。都攞過獎㗎，有啲係寫硬筆啊，參加硬筆又攞獎啊，有啲以前奧運嗰次咧，都有學生去參加寫書法都攞過優異獎嘅。咁做老師都好高興呀。咁我諗即係我都好欣賞嗰啲學生，即係唔同年紀嘅，佢哋好有興趣去即係寫書法去培養身心，咁又一手好字。咁我諗我其實即係我書法咧，人嘅修養都好有影響嘅。一定唔會咁燥啊！係咪係啊？咁啊係，即係你燥嘅話，尤其是個毛筆，你點樣寫到啲字出嚟咧？係啊，係啊。咁我即係我自己就好彩啦，有大伯你咁，我有啲咩字要寫咧，咁我就會問大伯，麻煩你可唔可以幫我寫呢幾個字咁樣？咁跟住就有幾廿年嘅功力嘅大伯，你幫我寫，咁我都真係好高興。好啊，咁就呢個你個需要咩咧？你隨時都可以揾我咩啦嚇。咁我唔客氣嘅，呢個我絕對唔會客氣嘅，大伯嚇。咁啊，好啊，咁啊唔該晒你大伯。咁我搞掂咗之後咧，我就整俾你可以睇啊。好，唔該晒你大伯。好嘅，有嘅，係，多謝你咁賞面啊，咁有興趣，係好。唔該你。